迎收睇微信台。今日咧，我哋有另外一個同中年好生活有關嘅話題，就係中年戀愛腦。我請到我兩個閨蜜上嚟同我傾下中年戀愛腦，就係 Dr. Fun 同埋小林。Hello，大家好，我係小林。Hello，大家好，我係 Dr. Fun。喂，咁即係咧，其實我之前同你哋兩個就深過啦。咁你哋兩個都應該唔係戀愛腦嘅勁人嚟嘅，但係我就係戀愛腦嘅，即係最高最個祖師爺嚇，祖師指標爆晒嘅，所以我想問下你啦。嗱，你係心理醫生啦，咁我知道其實咧，即係其實呢啲戀愛腦咧，好多時啲人咧就會話咧，即係佢哋會有啲咩定義或者特徵咧，就係你平時可能會突然間自己成日都要 check 電話啊，睇下對方幾時覆咗你未啊，遲啲覆又即刻好焦慮啊咁樣啦，嚇跟住咧就成個人嘅自信心咧可能冇咗啊咁樣啦，同埋咧同屋企朋友人會疏遠啊，甚至開始咧會同啲閨蜜講大話，即係定義一下戀愛腦先。係啦，咁咧即係有呢啲行為咧，咁就可能係有生緊戀愛腦啦，係咪先？係㗎，仲有嘅喎。如果譬如話你當時戀愛腦嗰一位對方啦，男又好女又好啦嚇。如果佢哋喺你嘅社交媒體度俾一個 like 你就即刻哎呀好開心啊，哎呀有 attention 啊，就會咁樣咯。即係其中呢一個係另外一樣，係咪啊？係咪啊？病患者，我覺得首先咧，我覺得首先中年戀愛腦呢樣嘢咧，我自己唔係好清楚，因為我自己後生嘅時候曾經戀愛腦過，但係我覺得咧中年戀愛腦咧，我覺得任何一個年齡層嘅戀愛腦咧，其實我覺得咧都係大同小異嘅。我曾經記得自己細個啲，即係戀愛腦嘅時候咧，我同另一半咧，即係我或者唔好話另一半啦，即係話中意嘅男仔咧，我係會數住佢幾多日冇發短信俾我嘅，係啊係我數住咧。邊個發短信俾我先？即係佢揾我先咧，定係我揾佢先咁樣樣？係會即係會 play games 嘅，因為好驚。哎呀，如果我太主動嘅話，又好似即係唔係咁好，但係我唔主動又好似冇咁好。呢個時候咧，我就會數住 OK，今日係咪第3日佢冇揾我，即係定係第2日佢未揾我呢一種就係我覺得。而家諗翻起就非常之戀愛腦嘅一種行為。係，最第一日就可能係仲係好期待，跟住到咗第14日咧就即係半死狀態㗎啦。即係唔好話佢啦，其實我想話我年青，即係大家都有年青過啦。年青嘅時候其實我都有嘅。咁當時咧就係已經係男女朋友關係㗎啦。但我就成日好擔心，哎呀佢今日會唔會打電話俾我咧？佢會唔會嬲咗我咧？會唔會因為我做咗啲乜嘢事，講咗啲乜嘢令到佢嬲我？真係好 hypersensitive 啊個人。係啊，我內心諗出100種可能性，佢同邊個一齊做緊乜嘢？係咪我搞錯咗乜嘢？係啦，完全成個人 overthink 晒。然之後咧，佢唔打俾我咧就好唔開心，勁 sad。但係佢一打俾我，哎呀佢打俾我啦咁樣，係啦，即係會有種好 excited 嗰種感覺。但係其實你諗下。一段正常嘅關係，你唔需要咁樣噶嘛，係咯，就係點解會有啲咁樣咧？咪戀愛腦咯。咁所以做醫生嘅角度嚟睇咧，到底中年戀愛腦同埋即係後生啲嘅戀愛腦咧，係咪有一個差異喺度㗎？其實睇下你個人本身啦，你頭先都講啦，而戀愛腦基本上係冇分話青年、中年、老年都可以戀愛腦啦。其實我覺得係。睇下你邊段時間爆發出嚟嘅啫，冇話青年同中年同老年嘅，冇乜。其實我覺得差異並非好大，但係不如講下點解會有戀愛腦先啦。我自己本身咧個人就覺得咧，可能同原生家庭有關嘅。如果原生家庭嘅話，譬如話當一個小朋友啦，細個嘅時候，佢哋喺屋企屋企人唔係話俾咗好多愛佢哋啦，咁變咗慢慢逐漸長大嘅時候咧，佢就好想去渴望追求一啲愛啦。如果你知啦，戀愛腦最興遇咗啲乜嘢啊 ？PUA 控制狂，遇咗呢啲咧就慘啦。NPD 係啦，就慘啦，遇咗呢啲。咁係點咧？因為你頭先都話玩 games 啦，係咪？咁如果嗰一啲NPD 啊、控制狂啊、PUA 啊，咁啊開始玩 game 就忽冷忽熱咯。咁呢啲戀愛腦咪受晒咯，係咪啊？咁就係突然間就哎呀，會唔會打電話俾我咧？唔開心啊！突然間就哎呀，佢打俾我啦，即係咪就係有呢啲咁嘅感覺咯？其實佢為咗追求啲咩咧？佢追求愛咯。
但係咧，你哋有冇識一啲咧，即係俾人哋錫到窿嘅公主病嗰種咧？佢哋都會突然間戀愛腦嘅喎，可能年輕或者中年都有，就係可能平時一路由細到大咧，屋企都係好溺愛佢哋啦，跟住人生又好順利咁樣咧，即係可能做嘢啊冇乜問題啊咁樣咧，咁經濟又唔錯啊咁樣咧，咁就突然間即係可能中年或者係即係廿尾啦最少，咁經歷咗咁多人生嘅順利之後咧，突然間撞到一個PUA，咁就又賴嘢啦！你哋有冇見過呢啲例子？有就係即係太過寵愛，跟住突然間佢就以為成呢個世界所有人都會好寵愛佢，個個人都會對佢好，佢冇咗呢個戒心，跟住咧就俾人哋控制佢翻去轉頭啦。咁跟住咧就付出咗好多錢啦、感情啦，可能連家人都唔理啦，又跟住又呃閨蜜啦嗰啲咁樣。所以而家問清楚，你有冇呃我哋啦？呢種係會有，我哋會見到一啲可能家境非常之好嘅，咁你都唔算話係一個好缺愛嘅家庭裏邊長大嘅，但係唔知點解咧，可能遇到一個男仔咧，就係對佢做乜都得嘅，你可能佢俾晒錢啊，佢養晒啊，然之後佢就係聽晒佢話，我就好明白，哎呀，點解你老豆冇可能錫到你即係窿啊，當你掌上明珠啊，你點解要聽晒佢講啊咁樣？我其實係真實咁見過咁樣樣嘅例子啦。咁我覺得可能就係好多時候呢啲咁樣樣嘅例子係可能個女仔咧佢被需要啊。我唔知道係咪，因為我自己又唔算係一個專家，但係我真實見到一樣嘢嘅時候，我係好 shock 嘅。我會覺得我係明顯咁咧見到對方咧係會拉開佢同埋佢身邊人嘅距離。我覺得呢個都好典型嘅 PUA 嘅一個套路嚟嘅，係就係話當一個人想控制你咧，佢就會將你咧 isolate，即係遠離你身邊所有嘅朋友同埋屋企人，然之後咧去洗腦你啊嗱。佢哋之所以咁錫你咧，係因為佢唔知道你嘅真面目啊！當佢知道咗你嘅真面目之後咧，佢就唔會再愛你，就唔會再錫你呢個全世界人。只有我知道你嘅真面目，仲依然愛你。哇！任何一個人咧，有人咁同你講嘢咧 ，red flag 絕對係 red flag。係啊，完全係想操控晒你成個人嘅呢個生活啦、家庭啦、朋友啦，有啲衰在咧，連經濟都封鎖埋添啊！咁所以其實控制狂咧加呢個戀愛腦咧，其實係真係好慘嘅一件事嚟，我覺得係啦。即係如果戀愛腦遇咗一個正常人都還好，遇咗一個 PUA，遇咗一個控制狂就好慘噶啦。係啊，因為控制狂同呢個 PUA 咧，佢哋係太過 manipulative，佢哋太識玩 game 啦。佢哋咧基本上係視一段戀愛啦，或者一個愛情，又或者唔一定真係戀愛，一段感情啦，係一個 game 嚟㗎。即係佢覺得有呢個 game 就好好玩㗎啦。嗰啲咁樣咯，同埋佢哋都會尋求新鮮感咯。咁所以如果咁慘嘅戀愛腦就遇咗一個咧，咁好容易會俾人拋棄咯。咁好容易就會受到情傷啦。係啊，而且仲要係佢好中意嗰啲 ups and down 啊，好多 roller coaster 咧。係啊，其實係好辛苦，而且咧做佢嘅朋友咧，即係受害人啊。喺呢一個情況當中咧，受害人嘅朋友咧，可能一開始係會想幫佢啦，甚至乎一路都係想幫佢，但係咧，因為中間咧，佢嘅朋友咧喺幫佢嘅途中，亦都會一路咁受傷。係啊，係啊，我有一個 perfect example。我身邊有個朋友啦，咁佢咧就我真係覺得佢中年戀愛腦啦，佢自己本身咧就係即係佢單身咗好耐㗎啦，咁樣咧就之前遇咗一個男朋友啦，男朋友對佢好好，但係咧佢就覺得佢太好，就唔想同佢一齊，咁佢就想玩喺出邊玩，咁好啦，玩嘅同時咧，我覺得佢未適合去玩呢個 game，即係佢未夠呢個 level 去玩呢啲 game。咁有啲人就對佢忽冷忽熱啦，跟住佢就好唔開心啦。OK，咁跟住咧就遇着另外一個啦，一個男嘅就願意同佢開始一段感情啦。咁嗰個男嘅咧一開始唔知好似一拍咗拖一個禮拜咧，咁佢就同我個朋友喺度嗌交啦。咁我就身為我個朋友嘅一個你當 bestie 啦。OK。咁我梗係為我朋友着想㗎啦，我都唔識呢個男嘅係咪先？咁我就同我個朋友講，我就話嗱，你小心啊！我話佢咁快一個星期就同你鬧單咁大鑊嘅交，你要小心啊自己。
跟住我個 friend 咧係即刻好 defensive，嗌起個講就話：我梗係會小心啦，我梗係識啦，我使乜你講俾我聽嗰啲咁樣。即係我就覺得，喂，我身為朋友，你當我合女性格又好定點都好啦，我就係即係其實我都係我唔想你受傷啫咁樣。咁係咯，咁所以佢就會反翻轉頭倒翻轉頭嚟鬧我，反而係我唔開心咯。咁我記得相隔咗幾個月之後啦，咁佢同呢個人已經分開咗，因為唔知幾個月已經拗咗2次交，好大鑊噶啦。咁我同我呢個朋友講翻呢件事啦，我話你記唔記得呢啲事啊？因為我話你將來咧，如果你遇着另外一個男仔嘅話，你都要小心啊點。跟住佢就反而倒翻轉頭話我。佢話你咧太過記仇啦，點，即係話翻我轉頭喎。咁跟住我就得啦，我以後唔會同你講感情嘢啦，係啦，嗰啲咁樣咯。咁我覺得咧就係呢個朋友可能戀愛腦，唔係淨係戀愛腦咁簡單啦。我覺得呢個並唔係一個係呢個作為朋友之間可能都係一個 red flag 啦。即係個意思就係佢除咗戀愛腦之外，應該仲連帶咗一啲嘢咯。咁變咗其實你諗下。你想同呢個朋友去交心，想即係話俾佢聽，即係同佢傾嗱朋友，女性朋友通常傾咩？都係傾感情嘢嘅啫。係女仔之間互相 support 啊嘛。係咯，即係我會同你哋講感情，你又會同我講翻感情，因為大家互相 support 噶嘛。但係佢反而覺得我係 attack 緊佢嘅喎，咁所以變咗呢一啲唔得啊。係咯，即係戀愛腦嘅人就會可能有機會就即係點講意思？佢會好想去包裝佢自己嘅感情。佢會覺得呢段感情係好好嘅。如果你講我呢段感情嘅壞話，你就係一個衰人，好似仲否定緊佢自己嘅認知，好似就係覺得哦你唔識睇人啊，或者你嘅認知有問題啊，好似喺度聽緊佢咁樣。典型嘅戀愛腦咯。但係佢哋呢一類型嘅女仔咧，通常都會話俾你聽，哎呀，其實呢個男朋友咧咁做咗咁多呢啲 hurtful 嘅嘢咧，去 hurt 我。咁但係當你去定義，去肯定係啊，呢個係一個衰人嚟嘅，你應該離開佢。咁嘅時候咧，佢哋就會調翻轉頭嬲翻你。係啊，咪就係我呢個朋友嘅 situation 點解咧？咁其實應該即係作為一個朋友喺呢個處境應該點樣做咧？嗱，我個人嘅建議咧就係，因為親身經歷過，如果你遇着身邊嘅閨蜜係戀愛腦，我好慶幸你兩個唔係，所以我係暢所欲言嘅。OK，但係如果你遇着身邊嘅閨蜜係有戀愛腦嘅話咧，我勸你做一個聆聽者嘅角色，千祈唔好俾意見，齋聽。就係啊，咁啊，咁佢好衰啊，係啊，係咯，齋聽，乜嘢意見都唔好俾，即係佢中意發佢嘅牢騷咧，就由佢發，咁就算啦。即係如果你選擇做佢嘅情緒垃圾桶咯，係咯，唔一定垃圾桶嘅，你回收都得嘅，你中意嘅話，係你中意嘅發翻轉頭都得嘅，但係我勸你唔好咯。但係我會覺得係兩睇嘅，因為咧，因為我曾經都有經歷過咁樣嘅有朋友，佢處於一個咁樣好 toxic 嘅一個關係啦。咁佢嘅俾我嘅 feedback 咧，同你嘅朋友係好唔一樣嘅。佢係好體諒我，佢係覺得我知道你係對我好啦，但係我就係冇辦法離開佢啦。咁佢係俾到我一個好 sweet 嘅 response，但係佢又真係走唔到，咁啊變到我好 frustrated 咧。但係與此同時，我都知道咧，有時棒打鴛鴦咧，你越係打佢咧，佢係越係唔散。所以咧，我就好似你講嘅咁樣樣，我非常之同意咧。有時你就冇辦法，如果我越係強硬咁話，你就要離開佢，咁佢可能耐咗，佢就唔會話俾我知，我就更加幫唔到佢啦。所以最好嘅做法就係話，你就要話俾佢知，我一直都喺度，你需要幫忙嘅時候，你就知道你永遠都可以揾我，我唔會因為你唔離開佢而嬲你。因為有啲朋友，因為我就係眼睇住佢身邊咧係有幾個朋友咧，一開始大家都願意幫佢，甚至乎咧係誇張到咧 Christmas Eve 咧要報警啦，要去屋企要報警揾警察陪佢執嘢，即係嗰啲咧係好多 drama 咁樣。有晒 restraining order 嗰啲咁。係啊，有即係臨時 restraining order 呢啲好 drama 嘅事情嘅時候咧，係大家都願意去幫，到後來咧冇一個人會再接佢嘅電話，冇一個人再願意接近佢，因為咧佢嗰個男朋友好得人驚嘅時候咧，只有我呢個人係可以係喺嗰度咧，係你幾時嚟我屋企都得，就算明知道咧，如果幾時佢嚟我屋企，嗰個男仔就會喺我屋企樓下獨住。喺咁得人驚嘅情況下，我一個女仔住，我都願意接收佢。只有我呢一個人喺度，即係喺
喺咁樣嘅情況之下咧，你只能夠係呢個係你唯一 support 佢嘅一個方式咯。但係你真係就冇辦法啦，冇任何其他嘅方式啦。冇啊，你好合女㗎啦已經，我覺得係啊，就好有義氣啊，只能夠聆聽。但係呢個係一方面啦，另一方面咧，我哋又要有一個 boundary，即係話如果我嘅朋友咧，好似你所講嘅咁樣，如果佢調翻轉嚟怪我，佢睇唔到我嘅價值或者係我嘅好心或者係我乜嘢，我唔會好似你咁有耐性嘅。如果我個 friend 咧唔係好似我嘅呢一位朋友咁同我講話，我知道你係為我好，我暫時離開唔到佢，我就冇辦法放低佢。佢如果唔係呢種態度，而係佢話你憑乜嘢 judge 我？你憑乜嘢話我男朋友唔好嘅話，我就話拜拜。Don't come to my house。係啊，我就係會係咁樣，好有 boundary 啊，係啊，好有 boundary。係啊，因為你要點樣 deserve 我對你嘅好啊？你一定要 appreciate 我嘅好先得，至少呢個係 bare minimum。係啊，係啊。所以我覺得呢啲女人好慘啊，即係佢哋可能會冇咗愛情，不特止，仲會連友情都冇埋落，最後佢哋會喺一個更加容易受傷害嘅 condition 裏面啦。係啊，係嘛？所以我想問咧，咁其實即係會唔會係中年女人咧，係某一個位係會特別容易生呢啲腦出嚟嘅咧？即係可能仔女都大晒啦，有呢個空巢期 empty nest stage 嗰啲咁樣嘅人生嘅階段啊，或者做嘢做到上又唔得，落又唔得，或者好悶啊，或者係即係總之係被困啊咁樣嘅時候咧，咁會唔會係特別容易會有呢啲咁樣嘅？其實咧，我覺得咧，當人生去到一個低潮啦，又或者係一個人感到孤獨啦，即係我唔知可能因為咩事，中年危機又未必中年危機嘅，即係譬如可能話啱啱分手啊，啱啱離婚啊，總之你單身啦，無端端即係。又或者可能你單身咗好耐，你有種孤獨感喺度啦。因為你單身有啲人單身得好開心噶嘛，有啲人。咁可能你單身得孤獨啦，身邊冇乜人啦，跟住工作上又遇到一啲唔如意嘅事啦。突然間咧，而家咪好興玩 dating app 嘅，突然間即係不如揾個人傾下偈咯嗰啲咁樣。咁呢個人咧就出現咗啦，然之後就開始俾啲support 你啊，俾啲意見你啊，即係工作上又好啲，生活上又好啊，就覺得哎呀有人關心我啊竟然。咁就開始戀愛腦爆發啦。係咯，係啊，同埋咧有時候父母啊，或者一啲三姑六婆啊，過節啊，佢就會可能喺你耳邊吹啲風啊，話你你呢個年紀啦，點解你仲唔 XYZ 啊？咁你呢個時候咧，可能會難不免會有一啲嘅自我懷疑啊，會覺得我明明有啲人佢係咁樣嘅，我都有見過唔少，就係話佢明明其實一個人咧都過得好舒服嘅，都習慣咗單身有一段時間嘅，咁但係可能大家吹風咧就會覺得我係咪應該揾翻個男朋友咧？又或者係的而且確有啲孤獨，有啲孤單啊咁樣，就會係啦。跟住有時總之去拜年啦咧，啲三姑六婆就話：喂，你仲自己一個啊？係時候揾個人拍下拖咯噃。跟住到你拍下拖，喂，你仲拍緊拖啊？結婚咯喎，要嗰啲咁樣，跟住結咗婚咯喎，跟住咧又幾時生仔啊？生完第一個又幾時生第二個？即係總之係呢個問題咧，不斷係咁延續落去咧。但係咧，永遠呢一個問題雖然個個都話俾你聽，你唔好理佢哋講啦，次次都係咁噶啦。但係我覺得係會形成咗一個無形壓力出嚟咯。有冇諗過呢一樣嘢啊？係啊，特別有啲父母咧，可能啲思想好守舊嘅。然後又會同人哋講話你到咗呢個年紀啊，再唔穩啊，定係再高齡產婦啦，咁嗰啲可能會俾好多嘅壓力俾佢，令到佢好焦慮啊，就更加容易即係一旦即係 desperate 咧，就好容易會係啦睇錯人啊。冇錯，因為你急住想進入一段 relationship 咧，你睇唔清楚嗰段 relationship 嘅話咧，未睇清呢個人就行入去嘅話咧，好易賴嘢噶嘛。係咯。所以咧，我想話，如果真係要進入一段 relationship 嘅咧，千祈唔好急，多啲傾偈，起碼用時間去認識呢個人，知道呢個人係咪真係 PUA 控制狂，你先至插入去。另外咧，就千祈唔好 cut off 你啲閨蜜，因為你啲閨蜜係一定可以俾到好多意見你，因為佢哋係局外人啦，當局者迷，旁觀者清啦。通常局外嘅人咧係一定俾到好多好好嘅意見你嘅。咁所以咧，
多啲同你嘅閨蜜去溝通，又或者等你嘅閨蜜去認識你呢個新嘅另外一半，咁真係嗰啲意見就真係好寶貴咯，我覺得。係啊，我都同意啊。但係我做過好多次呢啲類型嘅患者嘅閨蜜咧，都唔成功咧，即係每一次都係俾佢哋嬲咧，所以都唔知點樣解決啦。同埋咧，我頭先喺度諗咧，你唔同嘅階段，即係譬如你話未拍拖又會俾人吹，跟住拍咗又會俾人吹，跟住結婚又俾人吹，跟住未生仔又俾人吹，生埋可能都仲吹下一個幾時啊咁樣，你明唔明啊？但係其實咧，真係首當其衝係受得最多呢一啲社會壓力，就會係未拍拖嗰班女人咯。所以單身其實個壓力係好大。係啊，但係咧，就算有壓力都好，如果你單身係單身得開心，你覺得我唔需要有另外一半咧，就千祈唔好因為呢一個壓力而令到自己求其揾個人啦。逼自己係即係唔好逼自己，你自己其實單身可以好開心啊！你唔好理人哋點講就 O K 噶啦。我都覺得係，因為咧最終人哋逼咗你去拍拖啊，逼咗你去結婚，真正每一日 day to day 要過日子。係啊，受嗰個係你自己係啊，唔係嗰啲人係你受翻啊。係啊，所以如果你單身得開心，你係唔想有另外一半嘅，你係真係可以冇另外一半㗎。係咯，就好似人哋催生小朋友嗰啲，我心你同我樣㗎，係咯，做乜催我生細路？係咯。但係我覺得你哋兩個咧都係好支持咧，即係要好有 boundary 啊，唔好俾佢蝦啊，個關係要好平衡啊咁樣。你哋唔覺得其實咧，即係有一啲愛情咧係真愛咧係應該無條件咁樣付出嘅咩？我覺得有，當然係有啦。係咯，但係咁係咯，咁可能。即係當你真係撞到一個係真係，哇！你可以為佢無條件付出，就算佢對你點差都好，我豪俾你啦，有乜所謂啊？我夠貨我就俾啲你使啦咁樣樣。即係我講係感情啊又好啊，其他嘢又好啊咁樣，咁都會發生㗎。有機會，但係我覺得咧，真愛無條件付出嗰啲咧，兩方面都會咯。係啊，係啊，唔會話單方面，唔會係單方面真愛無條件付出㗎，因為咧。應該講得真愛就應該兩個人噶嘛，係咯，唔會話係單方面嘅，到單方面無條件付出咧，有一日嗰個條件咧係會有終結㗎。咁如果對方乜都冇，咁佢付出啲咩俾你啫？對方乜都一定會有光棍一條，會有㗎，係啊。嗱，當一方面好有錢嘅，另外嗰方面乜都冇嘅，係咁。你冇錢都出力啊，係嘛？即係如果譬如話，喂，我屋企有啲咩爛咗，你幫我整翻佢都得啩？係啊，會有啲咁嘅人嘅喎，想講，即係唔係話唔係話一定要好有錢好成功噶嘛？佢例如話一個人好識揾錢，咁另外一個咧，佢可能會好識得照顧另外一個，另外一方面佢可能好體貼啊、噓寒問暖啊，俾到佢好多情緒價值啊，俾到佢好多安全感啊、愛啊咁樣樣。呢啲都係要，其實呢啲係反而係要好多精力啊，好多時間啊，係真心好多誠意，係呢啲係用錢買唔到嘅嘢。係啊，同埋有啲咧，即係我聽我啲朋友講咧，即係我朋友就一日即女仔啊，翻工啦，放咗工翻屋企要湊仔啦，跟住之後又要打掃屋企啦，咁跟住佢老公做咩啊？佢老公放工翻到嚟咧，就搭喺個梳化度睇電視咯，乜嘢都唔做咯。咁跟住我就話，我其實有啲我自己身為我 friend 個 friend 咧，係我覺得有啲睇唔過眼，即係。身為女人 ，OK， 唔好話男女啦，不如咁講啦。你翻工翻到屋企，仲要湊小朋友，跟住仲要打掃屋企。反而你個老公得一份工，跟住翻到嚟係可以唔使湊小朋友，唔使打掃，就咁搭喺個梳化度睇電視就等開飯。我有啲睇唔過眼呢一啲咯。咁即係我反而覺得嗱，好啦，當你真係真愛啦，可唔可以個女嘅湊小朋友？跟住個老公去煮飯啊，係啦，又或者個老公有啲乜嘢屋企爛咗，去整翻得唔得？或者倒垃圾啦，呢啲嘢好簡單啫，係嘛？係啊，即係或者老公湊住個細路先，等個老婆去煮飯啊。即係佢一定係會分擔，佢唔會忍心你一個人做晒所有嘢。係啦，佢一定會，如果佢一個人愛你，佢好在意你，佢一定會 pay attention 去睇到你嘅辛苦。
然之後佢會希望可以幫到你，就算佢真係又唔識得煮飯，又唔識得湊細路都好，佢會可能會俾錢請個人翻嚟煮飯，然之後咧等你唔好咁辛苦，佢一定會想辦法揾到一個 solution 嚟幫到你，而唔係話搭喺度等你係啦去做晒所有嘅嘢。係，但係呢啲情況咧，你哋呢啲例子咧係已經係結合咗噶嘛。但係我講緊嗰啲真愛，但係又即係好仲係認識階段係啦，嗰啲情況咧，咁係好難控制。有陣時真愛，譬如我俾個例子你啊，我第一個男朋友咧，我覺得我同佢咧係好襯嘅。我覺得嗰陣時我哋係全香港最襯嘅兩個人嚟嘅，真嘅。即係我同佢都覺得我哋係屬於對方嘅。咁咧成日剩低個700萬人，你當時中學啊？大學 OK。咁嗰陣時我就讀港大，佢就讀理工。咁我哋兩個都係即係我哋 department 係出名嘅學生嚟嘅，即係好多人都知道我哋嘅存在咁樣嘅。咁我哋又會睇晒我哋自己寫嘢啊，佢畫嘅嘢啊咁樣咧，佢又會幫我畫嘢，我又會幫佢畫嗰啲嘢，寫啲嘢啊咁樣。咁佢又會幫我揾錢出書啊咁樣。即係我覺得哇，即係天生一對㗎啦，一定係同呢個男人一齊㗎啦咁樣。咁跟住最後咧，我先至喺其他啲朋友裏面咧，知道咧原來佢係追我嘅同時咧，佢係同其他啲男仔咧係有關係嘅。OK，係啦，估唔到係往呢個方向發展。係啊，咁我都覺得好吃驚啊！咁嗰時又細個喎，22歲喎，咁真係唔識 handle 啊嘛呢啲嘢。但係到今時今日，我都認為佢係我嘅真愛嚟嘅喎。咁所以其實佢需要啲乜嘢，佢要求我為佢付出嘅乜嘢，我都會無條件咁俾佢。就算到今時今日，我都仍然會覺得佢係你嘅真愛。咁當時點解你哋會分開咧？就因為佢同第二啲男仔接受唔到。係啊，明白。係呢個真愛係佢係你嘅真愛，你唔係佢嘅真愛啊嘛。咁佢嘅性向係咁，我好難係佢嘅真愛嘅喎，係咪先？佢唔係咁真愛要兩邊㗎嘛。Exactly，係咯，你係要相互㗎嘛，你唔可以。但係佢係對我好嘅，即係好多年之後咧。係。佢都係仲會即係揾翻我啊，仲會同我講，我仲留住你呢一篇文章咧，我搬咗幾次屋咧，我都帶住。但係佢而家已經係完全係基嘅咯。OK。係啦。咁我覺得神交即係喺呢個 spectrum 裏邊，佢都係偏向歪嘅。係咯，唔係偏向。你音樂咁叻。你知邊個 Queen 啦？邊隊樂隊係 Queen 啦？你知個主音歌手啦？你知佢個故事啦？係咪同你個故事好？Freddie Mercury 啊嘛，係啊，同你個故事好相似。咁佢最終都係揀咗一邊啦，係咪？咁雖然佢好愛嗰一位女仔，係咪？但係始終佢都冇同呢個女仔一齊啦，係咪？唔係，其實佢結咗婚，跟住再離婚咯。係咯，即係佢最後尾都冇同佢一齊嘛。係啦，為咗佢另外一方面嘅嘢啦，係咪？咁咪同你呢個好相似咯。咁個問題就係你當時視呢個人係真愛，但係佢當時覺得佢同你應該係唔得，因為佢嘅性取向啊嘛，係咯。咁所以你話係你講得啱，係你嘅真愛，但係你唔係佢嘅真愛咯。即係老實講一句，都係要講俾你聽，唔緊要，我輸得心服口服嘅咁樣。即係身為你嘅閨蜜，我真係要話俾你聽，小林都講咗俾你聽，其實係啊，一定係要雙方嘅先至得。如果唔係就係唔值得你為佢唔全付出啦。就當係你心口嘅一粒朱砂紙咯。成世都會諗起㗎呢啲。係啊，真係張愛玲講嘅。唔緊要，佢仲係 kind of 佢關心你嘅就 OK 啦。即係好似阿 Freddie Mercury 啦，佢都仲好關心嗰一位女性，係咪？係佢留翻啲財產全部俾晒佢老婆啊嘛。Exactly。咁啊，你記得都仲係要同佢保持聯繫啊！記住啊 make sure 佢會將啲財產留翻啲俾你。記住啊，知唔知啊？唔好斷聯啊！呢個仲要繼續啦。make sure 同佢，哎呀，
係啦，咁我哋時間都差唔多啦，係咪？咁我哋下次再傾啦，係啊，係咪？好啦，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呢個今日呢個關於中年戀愛腦嘅一個話題咧，記得喺呢個留言裏邊咧就係即係話俾我哋知啦，記得同我哋點讚啦、留言啦、轉發啦，同埋 subscribe 嘅。咁啊，我哋下一期嘅中年好生活再見，拜拜。